咁當其時我哋就討論完之後啦，就選擇去旺角望一望究竟係點樣情況啦。咁啊去到之後發覺月台上面其實就冇發生啲咩事嘅，但係當時列車都停咗大概5至10分鐘冇開。咁我哋當其時因為其實決定咗去翻黃大仙嗰邊，咁就搭咗觀塘線，諗住去黃大仙睇下有啲咩需要幫忙啦。咁喺旺角站停咗大概10分鐘之後，列車開出啦，咁啊去咗太子站。因為其實喺太子站嘅時候，旺角站因為已經停咗大概5至10分鐘啦，咁其實喺太子月台上面嘅人都已經好多啦，聚集咗，即係普通市民等車嘅市民。咁車入面本身其實都載滿咗人，同埋即係有部分嘅示威者啦。咁其實去到太子嘅時候已經冇人可以出，冇人可以入㗎啦，已經去到好逼、好多人嘅情況。咁當其時列車停咗喺月台大概10至15分鐘左右啦，咁一路都冇任何廣播，冇話啲咩 announcement 出咗嚟嘅。咁啊，突然之間就去到話列車服務暫停，請所有乘客離開車廂。咁啊，啲人就出翻去個月台度啦。咁就開始聽到有啲市民同我哋講話，原來我哋有啲人就希望想向地面上面行啦，咁希望離開佐敦太子地鐵站。咁但係當其時就有市民衝落嚟同我哋講，叫我哋唔好向地面行，因為各個出口都已經有每一個即係聲稱啦，每一個出口都有100個速龍警員同防暴企咗喺度，就諗住保護我哋，因為都可能知道我哋下面有部分佢哋所謂嘅勇武示威者啦。咁所以當其時唯一可以諗到個辦法就係喺月台上面我哋叫做除晒我哋所有嘅裝備啦，唔要裝備啦，係啦，咁啊就做即係諗住換裝咁樣啦。咁換到一半嘅時候就聽到混亂啦。咁我喺月台上面好快咁換完啲裝啦，我同我個朋友係啦，咁啊換完嘅裝。咁當其時，因為其實講翻本身喺油麻地嗰陣啦，咁啊遇到個小朋友啊，係啦，咁啊個小朋友就即係望到好後生嘅啫，可能13、14歲咁樣。都係831嗰一日。係啦，咁就喺個月台上面就，因為當其時我哋都叫做即係大家俗稱嘅 full gear 啦，全副武裝咁樣。咁佢就行過嚟就話即係話哥哥，我第一次出嚟行上嚟前線喎，咁樣我有啲驚，可唔可以跟住你哋咁樣？咁我當時可以跟住我哋咯，咁你自己小心啲喎，咁樣。因為見佢冇口罩冇剩咩都冇嘅，咁我見到孭住個背囊仔，但係好似冇乜嘢咁樣入面，咁都就冇所謂啦。咁叫佢企喺度，咁我哋嗰陣時以為地鐵站入面都唔會有啲咩意外啦。係啦，咁一路去到太子站嗰個換裝嘅時候，都同佢失散咗，因為真係好混亂，好多人。咁當我換完晒裝嘅時候，就見到月台電梯上面開始有市民跑翻落嚟，就驚慌咁樣跑落嚟。咁當其時我哋因為都響咗嗰個 alarm 好耐啦，即係大家電視入面聽到嗰個話咩由於咩嚴重事故，而家地鐵站要封閉，請各位喺各個出口離開，唔使俾錢咁樣啦。咁突然之間一向，因為當時個月台係右邊係向調景嶺方向，左邊就係向中環方向嘅荃灣線。咁向荃灣線嗰個方向嗰架車呢，就突然之間閂門。咁當其時其實仲有啲普通嘅市民喺架車入面嘅，咁突然之間閂門喎，咁我哋就意識到當時有危險，咁亦都有市民去拉翻住道門嘅，就唔俾架車閂啦。咁我當其時就唯一嘅諗法就係帶埋我個朋友一齊衝翻入架車度，係啦。咁你點解會覺得突然間閂門要危險嘅？因為聽到有人話速龍衝緊落嚟。而且道門突然之間閂，其實喺月台上面都冇地方走。咁唯獨是，但係車門諗住關，即係諗住閂上，諗住走啦。咁我哋唯一嘅方法都係諗住衝翻入車廂。咁於是，我衝翻入車廂嘅時候，咁其實我啲物品都係地下噶嘛。嗰下我衝入去，因為好多人一齊湧入去，咁我湧咗喺塊玻璃嗰邊，即係中間座位嗰度啦，即係湧咗去中間車廂中間。咁我就見到，我就意識下我啲嘢仲喺出邊，我想落去攞翻咁樣。咁但係已經其實我入到車廂大概1至2秒之後，
出邊已經見到係50-60隻速龍喺度跑過，見到人就即係我哋俗稱 cap 低啦，見到人就撳低咗。咁其實係幾殘忍嘅撳得，因為都真係跑緊就一棍拗落去個背脊。咁個年輕人就瞓咗喺地下嘅時候，佢就兩個膝頭哥就跪咗上去，即係衝過去撲過去，就兩個膝頭哥直接撞落佢個背脊度。咁跟住就幾個速龍衝過去揾警棍，係咁打佢啲手腳背脊。13歲。嗰個小朋友，嗰個小朋友就係當其企喺另一度，佢企咗喺度孭住個背囊，單手孭住個背囊，跟住乜都唔知，見到啲警察喺度衝，跟住佢就俾人撳低咗。佢乜都冇做。冇做，佢撳，俾人哋一嘢就撳低咗。咁當其時我都唔知佢原來係報紙入面話身上原來有手到兩支汽油彈啦。咁我當時唔知嘅。咁我就知道，我見到呢個小朋友，即係呢個後生仔乜都冇做，咁就企咗喺度，佢都冇反抗冇成嘅，就好驚咁企咗喺度，喺度望啦，跟住就俾人撳低咗。咁就3個速龍，一個就坐咗喺佢背脊，一個就揾膝頭哥就跪咗落佢條頸嗰度，另外嗰個就背住佢嘅就拉起佢兩隻腳係咁喺度打，但係其實佢乜都冇做。另外嗰2個就不斷喺度打佢咯。咁其實嗰個小朋友乜都冇做過。打得點樣嘅？當時傷勢？當其時都冇見唔到有咩傷勢，佢好混亂，我就見到不斷喺度起晒喺度打，係咁喺度打。咁你話衫入面啊嗰啲見唔見到咩傷勢？我真係見唔到咩特別好啊咩傷勢，冇即刻流血啊。咁佢唔係刀嚟㗎嘛，都真係。咁我就見到佢係咁喺度打。咁於是就俾人哋一路都俾人哋坐住咗喺度，撳咗喺地下啦。咁因為當其時我都仍然有個朋友喺出邊，咁我都知道佢見到即係俾人哋拉咗啦。你個朋友都俾人拉？係啦，另一個朋友都俾人拉咗。咁當其時係好嬲嘅，我哋隔住塊玻璃，咁我哋咩都做唔到，因為一嚟我哋冇晒所有裝備啦，二嚟其實本身就係一場冇可能打得贏嘅戰鬥嚟。如果真係話要打嘅話，都冇可能打。我哋從來都冇諗住話要點樣打啲乜嘢。但係我哋就手無寸鐵咁樣企咗喺個車廂入面。咁當其時兩邊車門都有速龍衝入嚟，就喺度揮動嘅佢哋嘅警棍喺度打揈我哋，諗住捉人出去打。你有冇受傷？你有冇被打？當其時因為我企喺嗰度就我嗰陣時因為我覺得側邊嗰啲都唔係即係全部都係啲市民啊。咁我就諗住企翻上去，就諗住揾把遮擋啦。咁就中咗棍嘅，中咗一棍嘅。咁就但係嗰啲市民好好嘅，佢哋就即刻拉走咗我哋。即係其實佢哋都睇到邊啲係即係啱啱換完衫，佢哋所有嘅勇武啦。佢哋拉翻去我哋喺人群中間，保護緊你。係啦，反而係即係普通嘅市民幫我哋揸遮去擋。佢話你哋唔好啦，一陣佢哋拉你翻去好唔知佢哋會點樣對你哋。佢話我哋咩都冇做，我哋由得我哋企前邊啊咁樣幫我哋擋。咁佢哋就攞咗我哋啲遮喺度幫我哋擋啦。咁就係你眼見到嗰啲速龍衝到入嚟喺度打，跟住揾把槍喺個門口出邊指住行入嚟，指住我哋叫我哋收聲啊咁樣點樣嗰啲，係好恐怖嘅。其實成件事，唔知道發生緊咩事。佢哋就見到佢亂棍喺度打，跟住就見到有啲警察喺個門口度挑釁我哋，就講晒粗口咁挑釁我哋啦。即係類似就係你出嚟啦，我哋隻抽啊，跟住講粗口啦，問候屋企人啦，不斷喺度挑釁，無論係示威者又好，定係即係除咗裝嘅示威者，定係一啲普通嘅市民，佢都不斷挑釁緊，完全唔會，你當眼望落去，完全唔會覺得係一個警務人員。係，咁831事件個真相而家都未明嘅，係啦，即係民間都係流傳，即係至少6個人係可能被打死。咁你自己即係以你哋所目擊嘅嗰個情況會點咧？我覺得係因為其實出手好重，而且大家其實身上都冇任何裝備。咁你可以幻想下一個，即係大家唔即係著住普通衣物啦，俾幾支鐵棍去大力去打落去，我諗相信唔即係冇生命危險，我相信都會有骨折出現㗎啦。你基本一定會有
即係損傷，我覺得一定會有。你話會唔會打死？我相信普通人俾鐵棍打到頭，我諗都會不省人事嘅。即係當然啦，你話證實唔到嘅，而家都證實唔到係咪真係有人可能俾人打死或者點樣。咁始終真相都未明。係。CCTV 都睇唔到，咁我都唔可以一口咬定話警察打死咗人，但係我都會有呢個疑慮喺度嘅，即係都會有呢個想法喺度，因為始終我當親眼見到佢哋逐棍打落去嘅時候，真係冇留手對住嗰個小朋友，嗰個13歲嘅僆仔，雖然係話最後俾人哋落控，因為有2支汽油彈，但我相信當其時望落去。佢着住短衫短褲都唔會係有啲咩還擊嘅能力嘅，佢亦都冇喺地下俾人撳低嘅時候都冇任何反抗，但係都係依然俾人哋一棍咁打落去。咁即係你事後再經過太子站，冇再搭地鐵啦，我已經冇再搭地鐵啦，而家係因為對黨鐵不滿。對黨鐵不滿就一嚟啦，即係希望都唔想支持佢哋啦。二嚟就係，如果我仲再要出去，我假設啦，我要出去示威，我唔會選擇搭黨鐵。唔安全。係啦，真係唔安，因為我唔知幾時佢又會運送警察過嚟，亦都唔知道幾時會再係出賣香港人。因為當其時其實成件事太巧合啦。速龍喺大堂衝落嚟，嗰架月台嘅列車就準備閂門開。咁我覺得係，我唔覺得係一個單純嘅巧合。即係列車停咗喺月台上面15分鐘，困住咗一班即係佢哋可能認為需要去拉嘅人，然之後閂門就諗住離開啦架車，咁就留翻啲佢哋認為可以拉嘅人喺個月台度走唔甩。我相信中間係會有配合嘅。即係以而家警權咁大啦嚇，即係連消防員都要聽警察嘅指揮嘅時候，我覺得佢哋要利用地鐵去幫佢哋去所謂完成佢哋嘅任務啦，我覺得係絕對有可能。咁你經過太子站，即係佢哋好多每日都喺度悼念，你有冇去？或者你嘅感受係點？我唔知關唔關事，但係我都盡量冇去到嗰度，同埋因為我其實喺油麻地站度走出嚟㗎嘛，即係因為架車去咗油麻地站，咁我喺油麻地站度跑咗上地面，咁就最終即係好彩地走甩咗啦。每一次行過嗰個地鐵站口咧，嗰個出口咧，都即係會記得嗰個場面，因為一衝上嚟見到喺油麻地站嘅時候，已經同我其實距離可能20米左右啦。其實已經有2部嗰啲我哋所謂俗稱豬籠車嘅警車，即係小巴啦，喺度落緊速龍，咁就已經跑緊落嚟油麻地地鐵站。即係我相信，如果我跑遲多5到10秒，都未必走得甩。